咁你嘅性格系点？你知噶啦。凌生，时间系26:42，9个 alpha， 1个 no shoot。哎呀 ，Kent 争少少咋，真系可惜啊！争少少都系输啊！冇计啦，我尽咗力噶啦，边有 uncle 咁犀利啊？冇可能赢到佢。玩下啫，下次咪俾心机啲咯。系啦，喂。 你两个啊，呢轮系咪好忙啊？成日唔见你哋喎。冇啊，都系啲公司嘢啫嘛。哦，系咪搞紧咩新界西收地嗰单嘢啊？听讲你阿妈同阿陈万辉斗得火红火绿啊，要唔要帮手啊 ？Sorry uncle， 呢件事唔系咁方便透露。嘿，傻嘅，你都就嚟系自己人啦，阿爸都当你半边仔啦，有咩唔方便啫？哥啊，你都知规矩噶啦，唔好难为阿 Ken 啫。 哦，咁快幫到出口啦！唔怪之人哋話女生外向啦。唔好笑個妹啦，阿 Ken 啱嘅，佢唔肯講，我仲高興啊，因為夠忠誠。第日結咗婚，實唔會出去耍耍滾去偷食啊嘛。嗱，阿 Ken， 我終於放心啦，K 交俾你啦。哦，爹哋，你而家好唔想見到我咩？咁趕住將我送俾人啊？點會啊？喂，好晏啊！ 翻屋企食饭先再讲啦，心姐仲要烦。彤彤差唔多放学咯。系啊。哎呀，我都倾到唔记得咗接编仔放学添。嗱，一讲曹操，曹操就打你啦。嗱，喂，知道啦，老细。嗱，你做低一阵功课先，爹哋同妈咪咧好快嚟接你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拜拜。咦？ 编仔张相好得意喎！系啊，呢张相系佢表演滑稽时候影噶。嗱 ，Kent， 你识做啦，我呢个姑仔啊，好中意小朋友噶。咁<笑>你哋放心喎，将来我同阿 Kate 应该会生翻十个八个到啦。哇！咁阿爸开心啦。同你生，我冇话同你生喎。嗱，一系咁啦，我俾编仔张相，你顶住档先，好冇？好啊，喂 ，send 俾我，好啊。 喂，好啦，快啲去接人啦，唔系一阵电话又打嚟啊！行啦行啦，喂，爹哋啊，我同阿 Kent 唔同你食饭啊！嗯，喂，你好耐冇翻屋企食饭喎。今日系我哋拍拖嘅纪念日。哦，咁我唔阻你啦。诶，说，咁我哋行先啦，你哋慢慢啦。好，拜拜，下次见。阿爸。 而家啲科技真系犀利啊 ！send 张相落阿 K 嘅手机度，就冚唪唥中晒毒，攞埋佢啲资料。阿爸，睇嚟今次件事唔系咁简单。令狐同陈万辉斗到火红火绿，一定会两败俱伤。我哋只要坐山观虎斗，渔人得利。Ken 哥，我哋已经喺货柜场门口部署好。OK， 继续监视住货柜场有冇可疑人物出现。知道啦 ，Ken 哥。 K 仔，有冇谂过我哋几时结婚啊？做咩突然之间咁问啊？抛弃我？我今日见到你掹住轩仔张相，我就知道你好中意小朋友。其实我哋两个可以组织个小家庭啦，惊我结咗婚之后难做。你知爹哋几大野心噶啦？你咪系佢女婿啊，佢已经向你套料。 如果我哋真系结咗婚嘅话，继续更加可以带条道理向你施压。我惊你辛苦咗。自从由我第一日追你开始，我已经知道条路好难行。不过就算上刀山落油锅，我都冇打算退赛。咁坚定？好啊！如果我爹哋同你妈咪开战，你企边边啊？ 唔准谂即刻答。我比较想知道，如果我同你爹哋跌咗落海，你会救边个先？两个都唔够，因为一个好胜，一个硬颈，根本就唔使我救。满意未？满意。你系我女朋友，我点敢唔满意？ 听过。
我哋呢边有发现，等你指示。照原定计划行动。 听哥，窃听器已经找回。马总，别来无恙吧？这里是不是蓝岛啊？不错啊，还挺会装的。没想到货柜厂里还有这么个地方，和我的手下说的一样啊。保安设施很完善，很安全呐。你狗聪明的，不安全的地方，哪里敢把你的钱放在我这里？ 那就最好了，我想我的手下已经跟你说清楚了。内部的人现在人人自危，我要确保我的财产不会露面。马总，你放心，我呢度绝对安全。听日你将啲财产全部转移过嚟之后，以后嘅事我嚟做。睇嚟陈万辉听日有单大生意交易。查咗咁耐，终于等到机会。 点点啊，冇行冇，冇嘢。阿妈冇事，担心到成晚瞓唔着，我惊佢又去搵老豆，所以陪咗佢成晚。我讲紧你啊，一晚捉你老豆成晚，翻嚟又陪你阿妈，都惊都要唞下气噶，入房瞌多阵啦，瞌得到先得噶。 成条村都揾匀晒，警察同埋陈万辉嗰边又未有消息。老豆，你到底去咗边啊？冇咁啦，西伯咁好人，一定会吉人天相噶。我觉得我自己好无用，咁大个人都一事无成，成日净系识同个老豆顶颈。 早知我早几年就多啲翻嚟，同你咩节都过匀晒，而家都唔知仲有冇机会。点会冇机会啫？大把机会啊，兄弟！冇咁啦，冇喊啦。一系咁啊，冠，我同你一齐再出去揾个，好冇？ 我哋仲有咩地方未揾过？有，喂，我咪同你讲过，你可以嘅地方嘅，与其等人帮，不如我哋自救。好啊，咪住，呢单嘢可能同定事有关，令狐曾经提过我，叫我唔好插手嘅。仲有啊，出边嗰个啊，系佢嘅人嚟嘅，万一俾佢知道我哋去货柜场，佢一定会阻止。 我哋喺后边走咪得咯，佢唔会知噶。唔得噶，佢都仲要装咗 GPS 嘅，无论我去到边啊，佢都会揾到噶。咁一系两个人一齐出二抽一咯。佢一打十噶，冇鸡嚟噶，你想死咩？我谂下办法先。哇，咁香嘅！哇，呢个就系传说中嘅火腿肠、餐肉蛋。 菜炸菜沙爹牛肉唔香肉丁丁面啊！我唔客气啦，唔好唔心急。呢个港式部队锅确实为你而设嘅，其实系多谢你及时救咗我一命，赶走咗衰狗。但系你咁样食咧，好容易辣爆你个嘴噶，一定要夹落个碗度，慢慢食，先滋味噶嘛。嚟，趁热啦，做咩唔食啊？ 头先你唔系话好香，抢住嚟食嘅咩？系咯，啲面啊唔使唔好食噶啦。佢以为我哋整蛊佢啊？系咩？点会啊？我食俾你睇。食俾你睇啊！好味噶，好味啊！哇，真系 OK 喎。得啦，我都话啦。诶，一系咁啊。 我个碗，我食你个碗啦，因为有太阳蛋咧，我食唔到啊！嚟啊，唔该晒。吓？唔通佢睇出我哋喺个碗嗰度落咗药？
你而家睇紧嘅系 TVB USA 官方频道，剧集精彩片段每日不断放送。你唔系仲未 subscribe 啊？记得揿埋个钟仔啦！